呢個嘢真係好靚啊！你究竟仲有幾多個秘密瞞住我？我真係冇女朋友㗎，仲同我講冇嘢？呢個滴膠鎖匙扣係邊個送俾你㗎？ friend 嚟㗎咋，你要相信我啊！講係邊個？一場兄弟，你到而家仲瞞住我？你要相信我啊！我係你兄弟嚟㗎嘛 Give me a reason。因為我哋一款滴膠鎖匙扣係象徵住全球暖化所導致嘅氣溫上升，每一粒都係咁熾熱㗎。邊度走出嚟㗎？而呢一款咧就係象徵住全球海平面嘅上升，每一粒都係海洋嘅眼淚嚟㗎。我意思，你喺邊度嚟㗎？又你？唔使驚，我係呢一款滴膠鎖匙扣象徵住森林，每一粒都係自然嘅結晶嚟㗎。可唔可以冇突然咁多奇怪嘢出咗嚟啊？可以，但係我係呢一款滴膠鎖匙扣，象徵住環保力量，每一粒都係未來嘅希望嚟㗎。Upcycle Utopia Raising awareness of environmental protection。等我介紹下我哋自家設計嘅滴膠鎖匙扣啦。大嘅預計售價就係60蚊，而細嘅預計售價就係15蚊。HSBC 乘 JA 青年創業體驗計劃創意市集，依家創夢闖未來。3月7號同埋8號記得約埋朋友仔一齊嚟到啟德零售館1同2支持我哋嘅自家設計啦。到時見。